Hello，我係 Peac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個九龍海逸君綽酒店度咧食 buffet。酒店咧喺我細個嘅時候，屋企人都有帶過我幾次去一啲酒店度住啦。喺假期嘅時候咧，就當去一個短嘅旅行咁樣嘅。咁而大家比較去得多酒店度住嘅日子咧，我諗就應該係Covid 嗰段期間啦。咁有好多平價嘅 staycation 啦，咁就吸引咗好多人去住嘅。咁 buffet 嚟講咧，我自己同屋企人咧就比較少食嘅。咁因為如果你全家一齊去，又唔係個個都食得咁多嘢嘅話呢，咁其實都幾貴嘅。咁因為最近我有朋友生日啦，咁所以今日就我同幾個朋友約埋一齊就食一個 lunch buffet。我哋今日嚟呢度食嘅九龍海逸君綽酒店呢，咁我哋就係喺 K6 度買飛啦。咁呢就係低至79折啊。咁午市自助餐折咗之後就436啦。咁我睇過呢，如果你平日嚟到嘅話呢，其實330蚊呢就可以食到噶啦。咁我自己呢都好耐冇食過 buffet 啦。咁依家我就同大家去睇下佢啲嘢抵唔抵食同埋新唔新鮮先。咁首先我去同大家睇下啲嘢食先啦。咁首先呢度就係一入到去最顯眼嘅位置啦。咁就係擺咗好多紅楚蟹嘅蟹腳喺上面啊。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呢，咁兩個大玻璃兜呢都係裝滿晒嘅。咁然之後喺下面嘅部分都有一啲冷盤，咁就有小龍蝦、凍蝦、螺，同埋呢個應該係毛蟹嚟嘅。咁同埋仲有青口。之後喺隔籬有啲風乾火腿，咁有幾款唔同嘅選擇嘅。下面就有一啲醃製物，咁就有橄欖啊同埋酸瓜等等。呢度係沙律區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沙律嚟講呢，佢就有幾多唔同嘅種類嘅，咁但係好似咧就真係大咗少少啊。呢個區域呢度有我自己覺得比較靚嘅燒南瓜，咁然之後有個如果中意食蒜頭嘅話咧，應該會覺得係幾好食嘅。咁就係呢個燒蒜頭啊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嗰個賣相好似有少少唔係咁靚啊。咁點解我會話沙律嘅區域好似有啲太大呢？咁你都見到呢度有好多唔同嘅調味料可以揀啦，有一啲沙律醬啦、煙肉同埋烤麵包粒，隔籬仲有一啲普通嘅沙律菜可以俾你揀。跟住到我去食 buffet 一定會攞嘅嘢，而且仲會攞幾次添，就係刺身啦。咁呢度有阿根廷紅蝦、赤貝、八爪魚、鯛魚、吞拿魚，同埋我最中意食同埋應該都好多人中意食嘅三文魚。你見到佢啲三文魚都幾靚，而且仲有好多係魚腩添。咁再隔籬就係一啲壽司區域啦。咁講真，壽司嘅賣相就真係差咗少少。呢度就係攞生蠔嘅區域。咁今次呢，佢嗰塊牌就寫住係用愛爾蘭嘅生蠔啊。咁因為我自己食嘢嘅份量唔係話好多啦，咁所以到最尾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冇攞到生蠔啊。咁我個朋友就攞咗幾隻嚟試啦。咁佢試完之後啊，佢就話覺得好腥啊。可能我哋咁啱呢一批呢就唔係幾靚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就係燒鰻魚，你呢係會見到佢隔籬有個爐仔呢喺度燒嘅。咁我都食咗一塊，咁幾好食喎。佢個肉質好有彈性噶，但係個鰻魚汁就唔係話好濃啦。咁再嚟睇下呢度有兩隻湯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呢就係金筍豬展湯，咁我哋打開嚟睇都望到佢幾濃郁幾足料嘅。咁然之後隔籬嗰個呢就係青豆湯啊，哇！咁一打開呢，嗰啲蒸汽衝晒上嚟啊。咁再嚟呢度就係一啲熟食啦，咁有啲西式同埋東南亞嘅菜式嘅。咁我哋嚟睇下呢度有個汁煮和牛舌啊，賣相嚟講好似煮得比較清，同埋唔知點解好似有啲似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牛雜嗰個樣啊。呢個就係紅酒燴牛尾，咁我自己都幾中意食呢道餸嘅，顏色亦都好足夠，望落就好似好好食好吸引咁樣啦。有親呢個紅酒燴牛尾我都好想快啲食咯。隔籬就有啲蒸點心啦，咁佢冇特別寫明係咩點心嘅，佢淨係標明咗雜錦點心啫。咁我哋同大家睇下我哋會攞翻去食嘅嘢啦。首先呢個係牛肉燒賣啊，我自己比較多機會食呢啲牛肉燒賣嘅呢，咁就係食嗰啲叮翻熱嗰啲牛肉燒賣啦。跟住呢啲就係有葱油雞、時菜炆鴨、齋素菜、蟹肉扒時蔬、炒飯啊咁樣。咁我呢都畢咗啲炒飯嚟試下，望落去都唔錯。喺呢度呢啲咁特別嘅煲裏邊呢，就係一啲印度菜啊。咁有咖喱牛肉、咖喱豬肉、咖喱羊肉，同埋加咗孜然子嘅香飯啊。呢度就係擺喺門口嘅飲品區。咁除咗汽水、咖啡、自製檸檬茶、蘋果汁之外啦，咁呢度特別嘅呢係仲有菠蘿汁啊。咁我同朋友都覺得佢呢度嘅菠蘿汁呢幾有驚喜喎，因為佢香得嚟呢唔會話好甜咯。隔離粉麵區呢，咁就可以即整喇沙啦。隔離仲有一啲印度薄餅，咁佢仲提供埋一啲咖喱汁喺隔離嘅。再有啊，就係一啲即場切肉嘅區域啦，咁有羊架啦，同埋有骨燒牛肉嘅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嚟試下刺身先啦。刺身我每次第一時間就會去攞噶啦。咁我攞咗我最中意食嘅三文魚啦、吞拿魚、鯛魚同埋阿根廷紅蝦嘅。其實大部分望落去都幾肥美幾靚，你睇下望落去都真係幾肥美噶喎。因為三文魚呢，如果嗰啲白間越多嘅話呢，就代表三文魚嘅油脂呢係越肥美越多嘅。咁我想講食落去呢，嗰個口感係真係偏肥美嘅。咁之後不如我哋嚟試下望落冇咁靚嘅吞拿魚先啦。咁食落去冇想象中咁鞋咁乾，咁肉質嚟講我覺得都幾嫩嘅。咁但係同樣都係有啲筋喺中間啦。咁食嘅時候都食到嗰種吞拿魚獨有嘅血味啊。跟住我哋都試下呢塊鯛魚先。咁食落去同樣都係肥美嘅。
咁當然冇三文魚咁肥啦。佢嘅味道咧食落去係唔知點解有種好似你去咗街市聞到嗰陣魚味啊。咁不過咧就唔係腥臭味嚟嘅。咁然之後就係阿根廷紅蝦啦，都幾大隻噶。你將佢拉直咗之後，佢差唔多有成隻碟嘅直徑咁長啊。望落去啲肉啊白雪雪咁樣，同埋你見到比較挺身，同埋有彈嘅感覺啊。食落去咧佢係爽彈嘅，仲食到有少少蝦嘅甜味添。之後哇呢碟就係最受歡迎大家嚟呢度食嘅目的啦。咁就係超長嘅紅楚蟹腳啊。咁我仲攞咗毛蟹啦，同埋兩隻嘅凍蝦。我想講嗰啲紅楚蟹蟹腳真係勁長，差唔多由我個手指尖嘅位置去到手腕對上嘅位置啊。咁但係我哋首先試下個凍蝦先。凍蝦同樣喺拆嘅時候都感覺到佢好有彈性，好結實。咁食落去嘅時候嗰個口感就係同搣嘅時候 feel 到嘅一樣啦，就係佢好爽口。咁嗰啲蟹腳咧，你可以用鉸剪剪開嘅。咁我依家就剪開咗啦，你就見到咧成條肉喺度啊。咁食落去咧，佢真係超重海水味。但係當你擺落口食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感覺到唔知點解佢嗰啲肉咧係比較鞋口嘅。呢隻蟹腳呢一嚿已經係比較厚身同埋比較大嚿少少噶啦，但係俾我嘅感覺都係比較偏瘦削。咁然之後我哋都試下毛蟹啦。咁喺出邊攞嘅時候咧，望落去已經唔係好靚噶啦。咁喺呢一嚿蟹上面咧，佢係有啲蟹膏嘅，咁但係就非常非常少啦。咁所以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個毛蟹就真係比較差咗啲。好，跟住就到食下我哋嘅熟食啦。咁我就攞咗牛舌啦、咖喱羊、炒飯、燒雞翼、紅酒燴牛尾、牛肉燒賣同埋一粒唔知咩餃。咁呢度嘅嘢咧，全部都差唔多顏色啦。咁我砌到好似一撇嘢咁樣咧，好似好難睇得出有啲咩嘢咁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逐樣嚟講下。咁首先當然就係我最想食同埋最期待嘅紅酒燴牛尾啦。咁呢個紅酒燴牛尾咧，醬汁唔係好濃郁嘅咋，亦都冇話煮到去好入味。不過呢個牛尾嘅牛味係好濃郁，咁同埋肉質啊都係好腍啊，所以呢個都唔錯。好，咁跟住試下咖喱羊肉啦。我想講佢大部分嘅肉咧都整到好腍嘅，佢同樣都係咧煮到嗰啲肉咧係非常之軟嫩。咁我想講呢個食落去咧係超級鹹，唔知係咪因為嗰啲肉喺個煲裏面浸住啲咖喱一路保溫住佢，所以佢煲到好鹹。咁右下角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之前見到嘅牛舌啦。我想講呢，呢個食落去呢係勁得意喎，佢完全唔似呢我哋平時食嗰種牛舌嘅質地，佢已經好似係你普通食牛肉嘅質感，甚至係好似食牛腩咁嘅質感。就咁用叉輕輕拉開就已經可以扯開啲肉啦。呢粒牛肉燒賣同你哋平時食嗰啲丁丁牛肉啊，我覺得個味道就差不多。咁裏面同樣係好似山竹牛肉咁嘅味道啦，有少少鹽西喺裏邊啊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就係一樣比較普通嘅嘢食啦。啱啱我咪話呢個係唔知咩嘅餃嘅，咁原來佢係一個韭菜餃，裏邊有一隻蝦嘅，食落去其實唔差嘅，嗰個韭菜味都幾香。咁到甜品啦，咁反而我覺得到甜品呢區呢，我覺得都幾大嘅。咁有椰子黑芝麻布甸啊、香芋麻薯、玫瑰西瓜、白酒啫喱、芒果拿破崙、藍莓撻、黑森林蛋糕。但係唔知點解呢，有啲牌係唔對嘅咯，所以有啲都唔係好確定佢真係乜嘢嚟嘅。咁呢度竟然仲有幾樣嘅榴蓮甜品添，榴蓮撻、榴蓮卷蛋，跟住有個榴蓮雪梅涼啊。咁就其實係一個榴蓮麻薯卷啦。咁其實仲有個 tiramisu 嘅，咁不過相比之下好似真係比較歡迎，咁樣好快呢就俾人攞晒啦。咁跟住呢度有兩款比較特別啲嘅甜品。咁首先呢個就係蓮蓉西米布甸，咁你見到一粒粒嗰啲呢，就係西米嚟噶啦。咁隔籬呢個我見到依家有好多 buffet 都有嘅，咁就係一個牛油麵包布甸配雲呢拿汁嘅。你見到面頭都幾靚，焗到好香咁樣，佢裏邊呢有啲提子乾咁樣嘅。咁仲有我覺得食 buffet 幾重要嘅一個地方，咁就係雪糕區，咁有11種味道啦，咁都算幾多嘅。咁喺佢隔籬仲有豆腐花啊、紅豆沙，咁如果你想揾啲嘢配個雪糕食呢，仲可以攞格仔餅添。咁喺蛋糕嗰度我就攞咗一個藍莓撻同埋芒果拿破崙。咁呢個藍莓撻整體個甜度呢係好適中嘅，有少少蛋味同埋有好少嘅芝士味啦。雖然你見到佢面頭有一啲果醬啦，咁但係整體個配搭味道都幾適中嘅。咁芒果拿破崙嚟講呢，我就覺得正常啦，佢啲酥皮有應有嘅脆度，芒果果醬同吉士都唔係話好多。咁可能有好多人都唔中意食有咁多吉士啦，咁食呢個呢就非常之啱啦。對我嚟講最正就係呢個牛奶麵包布甸，咁我覺得食呢個呢係一定要配搭佢嗰個雲呢拿汁嘅。咁其實呢個食落去嘅口感係點嘅呢？咁佢面頭有啲麵包嘅感覺啦，然之後下面就好似有啲俾牛奶浸腍咗嘅麵包咁樣嘅，咁再配上呢個雲呢拿嘅汁啦，咁就好似加埋雲呢拿雪糕一齊食咁嘅感覺。好，我哋食完啦。咁我覺得呢度嘅食物種類就唔係好多啦，咁佢嘅環境都唔係話好大，食 buffet嗰個位咧好細嘅啫。食物嘅質素咧，我就覺得都算好一般。咁喺紅楚蟹嗰度咧，一開始佢就放咗好多出嚟啦。咁嗰啲蟹腳亦都係好長嘅。咁雖然到我哋去食嘅時候真係好重海水味啦，
咁但係我就覺得咧嗰啲肉質係比較瘦削啊。咁喺佢旁邊凍食嗰啲蝦咧都幾爽嘅，我覺得都 OK。咁而喺刺身嗰度咧，我覺得大部分都新鮮啦，而且係肥美，我覺得我係 OK 嘅。咁然之後其他熟食嗰啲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幾一般。咁可能係要去到甜品嗰度咧，我先覺得比較好味啲啦咁樣。咁喺價錢方面咧，我哋經 Klook 買就436蚊啦。我覺得以食 buffet 嚟講咧，就唔算係好貴啦。咁但係以呢個食物種類數量同埋嗰個質素嚟講咧，我覺得都勉強還可以嘅。咁當然你話如果你閒日嚟到嘅話，咁價錢就會再平啲啦。咁但係到時就唔知會唔會種類有啲唔同啊，或者少咁啲嘢咁樣啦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同埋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